你正式拍拖啦，佢由朝到晚都係呢種聲咧，你就會覺得好攰。我就都識得好多會識詐嬌嘅人嘅，咁我覺得最識詐嬌嘅人其實係喺我見過嘅人裏面，通常都係上海女仔同埋台灣女仔。咁我覺得不如呢兩大詐嬌門派，大家有一個對決咁樣啦。咁所以就諗到咗，覺得不如就係做周迅同隋棠之間爭下喎。其實爽朗都係一種可愛嚟㗎，我覺得即係譬如我對我嚟講，我而家呢個階段，即係我以前細個會中意嗰啲好娃娃音嗰啲女仔，但係而家到咗而家，你反而覺得同一個爽朗嘅人，你容易溝通多啲添，大家反而講嘢仲會係舒服啲。20歲出頭嗰陣啦，年青嗰啲血氣方剛係比較受呢種嘅。你以前細個總係會覺得好想有啲人好崇拜你啊、仰慕你嘅態度去相處，咁你咪會覺得自己好似彷彿好重要咁樣咯。你年輕嘅時候一定係希望渴望人嘅肯定，但係當你長期正式拍拖啦，佢由朝到晚都係呢種聲咧，你就會覺得好攰，因為你除咗談情之外，你總會有討論一啲好正經嘅事情啊。譬如你睇完一套好傷感嘅電影，你會想正常討論嘅時候，佢仍然都係用呢一種聲去俾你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好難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nice 衛蘭 ，Face Pop 一開即開，快啲下載萬片如雲，韓流最強。